Hello， 大家好，我係一燈。咁今日咧又終於嚟到我哋嘅自製脂質體穀胱甘肽嘅時間啦。咁咧自從上次咧我就做咗自製脂質體嘅維他命 C 之後咧，接住咧就係要做呢個脂質體嘅穀胱甘肽啦。咁如果想睇翻維他命 C 嘅嗰條片咧，就可以睇呢度。其實咧呢兩個系列咧，呢個脂質體維他命 C 同埋穀胱甘肽咧，其實係對我哋今次嘅疫情嚟講係相當之有幫助嘅。脂質體維他命 C 同埋脂質體穀胱甘肽呢兩個系列咧，其實咧就希望咧係喺呢個時期咧就幫助到大家咧增強自己嘅免疫能力嘅。唔單止淨係做呢個個人衛生啊、洗手啊、注重消毒啊嗰啲咁嘅方法嘅，其實係應該咧就大家多啲注重下呢個抵抗力。增加抵抗力係一個咁咧，脂質體嘅穀胱甘肽咧就都會用到呢個脂質體維他命 C 嘅。如果要解釋脂質體穀胱甘肽就比較深奧啲嘅，咁我盡量用簡單啲嘅方法去講一講啦。好，咁首先睇下穀胱甘肽對人體嘅重要性先。咁咧穀胱甘肽咧，我就簡單啲講啦。咁如果女士們一般都好多年前都聽過啦，咁係一啲美白啊、凍齡啊嘅抗氧化嘅方法啦。咁除咗呢啲之外，佢嘅抗病毒亦都係好緊要嘅。咁如果你喺 Google 度搜尋呢個 Master of Antioxidants 咧，咁你係會揾到咧係所有嘅呢個 antioxidant 呢個抗氧化嘅之王咧，就係穀胱甘肽啦。Master of Antioxidant 咁咧去 search 嘅話咧，你就會揾到咧係大部分嘅文章都係講緊呢個穀胱甘肽嘅。因為穀胱甘肽咧喺人嘅身體裏邊咧，佢係負責呢個係抗氧化嘅首腦啊，即係佢係抗氧化之首嚟嘅。平時食嗰啲咁嘅，譬如綠茶素啊嗰啲，其實都唔算係抗氧化物嚟㗎。佢綠茶素只係刺激到佢穀胱甘肽發揮作用嘅啫。其實如果你身體咧每個地方都係需要呢個穀胱甘肽嚟先至可以做到真真正正做到抗氧化素嘅話咧，係即係抗氧化劑咧係。除咗穀胱甘肽啦，仲有維他命 C 啊，嗰啲都係嘅。穀胱甘肽咧喺我哋身體裏邊每個細胞都會有嘅，同埋喺我哋第一前線嘅地方咧，譬如我哋嘅皮膚啊、眼啊、耳啊、口啊、鼻啊、喉嚨啊、肺部咧，所有呢啲第一前線嘅接觸到外界嘅環境物質嘅部分咧，佢都係充滿大量嘅穀胱甘肽去抗病毒嘅喎。咁所以咧呢個係好緊要嘅，呢一點係。咁仲有第二點，我覺得係非常之緊要嘅啦。佢係一個護肝排毒嘅垃圾車喎。因為穀胱甘肽咧，佢係喺人體裏邊嘅肝臟裏邊係製造出嚟嘅。製造咗出嚟之後，會咧好似架車咁樣咧，就遊勻全身，就跟住啲細胞，咁就將細胞裏邊嘅垃圾咧就會再走咗之後，就去翻肝裏邊就解毒嘅。咁呢個係一個排毒嘅機制嚟嘅。如果你冇穀胱甘肽咧，又係唔掂嘅。咁而第三大嘅作用咧，我諗就比較少啲人講啦。呢個因為佢係一個增強免疫力一個系統，佢係一架回收車嚟嘅。佢係可以做到咧係回收翻所有嘅維他命 C 啊、維他命 E 啊嗰啲咁嘅抗氧化劑，循環再用嘅。所以咧，其實維他命 C 都好緊要嘅。咁其實高劑量嘅維他命 C 咧係真係好多地方都已經用緊嚟做一個治療一啲重症嘅問題嘅。咁而武漢大學中南醫院咧都用緊高劑量維他命 C 去新冠肺炎嘅一種嘅治療嘅手段啊。今次嗰個呢個實驗咧係用咗一個好大量嘅維他命 C， 用咗係24個 gram 嗰一日，咁啊分咗兩次嘅，即係一次用12個 gram。咁一日用兩次12個 gram 咁去做呢個靜脈注射，因為佢哋係唔係做呢個實驗之前，佢哋都已經有用開呢啲方法咧，係去做治療一啲肺炎嘅患者係有好嘅幫助嘅喎，即係有做開嘅，一路都有做開嘅。呢個醫院係做一啲腫瘤科放射性嘅肺炎，係一路都有做開呢啲咁嘅方法嘅。咁所以咧係唔係咁簡單㗎？你如果高劑量維他命 C 係的而且確係對抗病毒係有佢嘅極好嘅作用嘅。咁好啦，咁除咗呢篇文章，我都會放翻條 link 喺下邊嘅説明文，即係我影片嘅説明文就放翻呢個文章嘅連結，大家可以去研究啦。因為我哋一陣間咧製作呢個脂質體穀胱甘肽咧，都會配合埋呢個脂質體嘅維他命 C 一齊去。好，咁我哋睇下穀胱甘肽一啲嘅趣聞啦。咁平時咧大部分人接觸穀胱甘肽咧，可能都係啲女士們係對
皮膚嘅處理啦，好啦，即係美白啊，或者抗衰老啊咁樣啊，好多呢啲廣告都係穀胱甘肽嘅效果啦，好多嘅。咁啊，最主要其實除咗對美白啊護膚之外咧，我覺得最重要就係呢個時期咧就愛嚟對抗病毒啦，呢個係好緊要嘅。咁啊，太深入我就唔講啦，係大家可以有研究，我就可以 post 翻啲文章出嚟俾大家睇啦。佢個主要作用都係抗氧化啦、解毒啦、護肝啦、延緩皮膚嘅老化啦，同埋色素。呢度嘅穀胱甘肽仲有好多嘅功能啦。咁呢度唔詳盡啦。咁最過癮咧就係而家喺 YouTube 界咧，好多啲 YouTuber 咧都會教人哋點樣喺屋企做呢個靜脈注射穀胱甘肽。如果佢哋唔想自己去做嘅話咧，其實可以去一啲美容店咧，其實都有得去做呢個靜脈注射穀胱甘肽嘅。咁其中呢個例子就係、是，咁佢咧話你睇呢個真係好誇張，即係佢做 IV 之前咧，做呢個靜脈注射之前就咁嘅樣，做咗排之後就變咗咁嘅樣咯，真係唔知堅定流啦。不過佢真係好多片嘅喺網上嗰度有拍佢個親身經歷嘅。咁啊，不過呢種方法就好大爭議啦喺外國，因為太泛濫啊呢種做法，咁啊，所以都有好有唔好啦。可能佢哋就唔識得用呢個脂質體嘅方法啦。如果佢哋知道有脂質體呢個方法咁簡單嘅方法，就唔會用啲咁複雜、咁注射嘅方法啦。咁至於穀胱甘肽對呢個免疫能力有啲咩幫助咧？咁我又揾張文章俾大家睇睇啦。好，呢篇文章咧就係呢個泰國嘅 Medical News， 咁我就用咗 Google Translate 咗中文去睇嘅。咁呢篇文章我都會將個條連接原本嘅連接啊放喺我影片下邊嘅說明文裏邊啦，咁大家可以去參考下。咁佢就話咧係一個突破啦，喺俄羅斯研究係表明穀胱甘肽缺乏正影響嘅對於呢個新冠病毒嘅易感性啊。咁所以咧係補充足夠嘅穀胱甘肽或者 NAC 係有幫助咁解嘅。咁咧係 NAC 係咩嚟嘅咧？係一啲supplement啦，佢又係食咗落去就會製造穀胱甘肽嘅。大部分嘅測試人士咧係如果缺乏咗呢個穀胱甘肽咧，佢係好容易就瀨嘢啦。其實咁嘅意思啦，係因為尤其是高年齡嘅人士係最容易瀨嘢啦，同埋有啲地方性一啲唔同國家嘅地方性，因為少蔬菜食嗰啲地方咧就吸收穀胱甘肽少啲嘅，所以咧嗰啲人士比較容易患呢個冠狀病毒嘅人士係多啲嘅。係呢啲唔同地方嘅新鮮蔬菜咧攝取不足嘅人士咧係特別容易感染啦，同埋年紀大嗰啲，因為年紀大咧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因為穀胱甘肽係自己身體製造出嚟嘅物質嚟嘅，咁但係咧年紀越大咧佢就製造就越嚟越少嘅。咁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如果你市面上買嗰啲穀胱甘肽嘅藥丸裝嗰啲咧，咁其實咧就會吸收到唔係好多啦，一樣同呢個維他命 C 差唔多啦個情況，因為佢一落到去個胃度咧，佢就會俾胃酸咧就會瓦解咗嘅，咁拆散晒嘅嗰啲咁嘅，咁變晒嗰啲咁嘅氨基酸啊，咁又要去靠個肝臟去再組織翻去製作翻出嚟嘅，咁所以咧一定食穀胱甘肽最好嘅方法咧都係要用脂質體呢種嘅方法嘅。咁所以我哋今日咧就要去做呢個脂質體嘅穀胱甘肽啦。脂質體其實係一種係磷脂嘅物體啦，磷脂咧就即係同我哋細胞嘅外膜外邊嗰層衣咧係一模一樣咁嘅組織嘅，所以咧如果脂質體去到接觸到細胞嘅話咧，咁佢哋就好容易就 fusion 埋一齊嘅，即係好容易黏合埋一齊，就唔需要能量咧，咁就可以直接穿過呢個細胞裏邊，就將你需要帶入嘅維他命 C 或者其他嘅營養產品就帶入去細胞裏邊嘅。